每逢春盡發生，花開葉茂蝶來芽。後園競鬥千紅紫，一片漁舟誤入樽。家宅平安，多謝廿皮，仲有咩問呢？自身啦。自身平安，多謝廿皮，仲有咩問呢？姻緣咧？哦，你問咁耐，原來想問姻緣啊！講鬼你咩咁鬼大聲，全廟啲人都聽到晒啦！你條命咧大富大貴，名聲上。哪個少女不懷春啊？唔使怕醜喎，小姐攞隻獎嚟睇睇。睇你個獎，父母完錢，屋企剩翻個老母嘅啫喎，唔靚唔收錢。唔係喎，我得個老豆，我老母一早唔喺度㗎啦。咁真係中啦，單親家庭應該仲有兩個妹喎，一妹又一妹，唔靚唔收錢。唔係喎，單 Q 一粒女。又中啦，冇男丁啊嘛，女唔計數嘅。我睇唔好勉強算算。唔勉強，唔勉強，一啲都唔勉強，入正題㗎啦。哇！睇你呢條分叉感情線。咩啊？咩差的感情線啊？分叉的感情線，代表你一定嫁有錢人。你講笑咩？我咁嘅新世界有錢人。小姐你身世一啲都唔差喎，我金漆招牌 M 字額講你嫁有錢人，你就必定嫁有錢人。承你貴言啦。幾多錢啊？呢個就隨意啦，不過唔好少過200。哇！你咁好急收我2嚿啊！呢度60。你俾多1蚊你，攞1蚊啦，係咁意啦。小姐咪走住，等我贈多你幾句啦，睇你奀挑鬼命，平時做多啲運動，注意下身體喎。你叫我做多啲運動啊？你知唔知我做邊行㗎？係啊，我係送石油氣㗎，不過我係太子女，所以只係 part time 嚟嘅啫。我就係喺呢條大同村長大㗎啦。呢度雖然係舊咗少少，啲街坊街里又甩皮甩骨咗少少，但喺我心目中呢度係最靚嘅地方。佢就係保安部長教頭，聽佢講話自己曾經以一套虎鶴雙形拳打死過一隻獅子，但我諗極都唔明嘅，香港又點會有獅子㗎？佢就係農業部長生果金，佢買啲生果靚仔係靚仔啦，不過講到啲衛生就認真啊，麻麻啦。佢就係文化部長黃老邪，好有文化㗎佢就係睇英文書㗎，不過都淨係咪嗰啲公仔嘅啫。佢個女阿妹頭係我嘅好朋友，阿妹頭佢返學多讀書少，不過勝在中意睇啲報紙雜誌啊咁，所以佢乜都知㗎。唯一唔知嘅就係佢自己究竟係中意男仔啊定係女仔，而呢一個亦都係本村最大嘅謎。我阿爸係能源部長，大家都叫做德叔。佢嗜好係食雪條同埋睇漫畫，喺村中係相當受人尊敬㗎。豆啊，你唔好再做錯場戲啦！我應承幫你計數啫喎。得啦，鬼叫啲僆仔啊，捱唔得咩？廿兩級石級啫，就頂唔順。哇，好重嘅大佬，你俾得個3861蚊人工，想使死人咩？得啦，喂，多過菲傭成蚊噶喎，人哋啊24小時任搶添啊！老豆啊，堂堂一個女呆嚟噶嘛，你成日叫我托石油氣，乜仔俾我嚇走晒啦，我仲要嫁人㗎。你啊，係堂堂德叔個女啊，喺古時候咧，唔係公主就笨主㗎啦。你要嫁啊嘛，梗係揾個大孖沙至襯得起你啦。孖沙，總之我唔再送石油氣啦。咁等我幾廿歲自己嚟啊！開啦，唔使氣，我前明明震呢隻手㗎嘛，唔練氣。兩隻都有震。阿武男練到幾多重天啊？練到啊73重天啊！犀利啊！咁佢會唔會練落去啦？梗係練啦，練到73重天，一定練14重天。74重天成功咗啊，
係人都係練75噶啦。咪啦，下次左手都帶翻個圖示，一實枕咁啫。係有錢佬？啩？幾好啊！Bring back memory。煎多10隻8隻荷包蛋啦，恐怖唔夠餸啊！話口未完，一個人入租個門啊！我買住啲汽水飲唔晒，特登攞過嚟送俾你㗎。咁客氣，啱啱開飯，一齊啦！咦，咁啱食飯啊？咁我唔阻你啦。坐低啦，扮晒嘢，一聞到飯香，你哋又過嚟㗎啦嘛！係啊，德叔啊，我賣剩嗰啲舊報紙，專登攞過嚟俾你㗎。我咁多舊報紙嚟做咩喎？你咧攞咗啲咩嚟啊？德叔，怕咩醜啊？攞出嚟！咁我攞出嚟噶咯喎。啊！喂，出嚟啦，出嚟啦！哇！咁大班化骨龍啊！好，乖啦，乖啦，乖啦！嗱，你哋坐，快啲坐，係坐。係乖。哇！啲荷包蛋煎得真係似荷包喎。阿咪真係好手勢。開多罐豆豉鯪魚啊！好，難得你咁俾面下咁多人黐餐啊！你又好啦，有個孝順女。老騎夠好啦，有阿妹頭。我唔知佢仔定女啊。計我話邊個娶到阿咪啊，真係幾身收到啊！喂，你唔好咁大諗頭啊！未人輪到你啊！我堂堂德叔個女，嫁就嫁有錢佬，而係最有錢嗰個。有錢佬未必一定好嘅喎。係咩？有錢佬未必一定好，不過冇錢佬就一定唔好。德叔不愧真係德叔啊，真有見地。唔係咩啊？喂，係啊，德叔啊，我哋賣地嗰單嘢點啊？得啦，搞到七八㗎啦，不過冇人要買啫嘛。快㗎，靜啲。德叔英明，德叔英明。靜。哇，係班蝗蟲啊，使唔使咁肚餓啊？阿咪，班友又嚟黐餐啊！有咩你監等放飯啊？點解啫？飲個糖水食個生果渣，使唔使監等啊？喂，點啊我？今日求簽啊！嗰個睇相佬話我一定會教錢佬啊！價，開口埋口都話價，邊得你咁恨價㗎？係啊，我係恨啊！唔知廿幾咧，唔通唔嫁？況且啊，嫁到個佬唔知幾好啊，有乜都佢諗晒，自己唔使諗。咁啊係，橫掂睇相佬都話你嫁有錢佬咯，咁咪跌埋心水嫁個有錢佬咯。唉，我夠想啦，去邊度揾有錢佬先得㗎？咁我都唔知㗎喎，有錢佬點樣先為之有錢呢？有100蚊係咪叫有錢呢？咁有錢佬同有錢仔又有啲咩分別咧？咁咧咩啊？好咯，係咁摸一摸下。我見你唔出聲咪繼續筍咯，我點知你唔喜愛啫？你唔喜愛出聲啊嘛？美愛啊！唔係咧，你試下啦。好骨痹啊！我試下腋毛又試下，唇毛又試下，咁睇得唔得？Boom, boom, rich man。
姐係咪細我到2號啊？你叫石油氣我廚唔好嘈啦！呢啲唔係廚房用㗎，係花園嗰度用㗎嘛，攞嚟燒嘢食㗎嘛。快啲攞去啊！人哋等住啊！我就好多嘢做啊！你問我咁多嘢做乜啦？我唔得閒啊！喂，我都唔係好嘈啫。啊，即係有錢人啲鼻哥窿都大啲，真係。哇，使唔使咁高啊？教堂咩？唉，唔怪之個個女明星都話嫁有錢人啦。阿咪。陳齊仲啊！係啊，點啊你？哇，好耐冇見啦，你點啊？係啊，都係咁啦，你點啊？好啊，好啊。你松石油氣啊？哦，家族生意，幫下手，幫下手。喂，你快啲過嚟睇下邊個嚟咗啊！咪嚟送石油氣，你快啲過嚟睇啦！阿咪，你哋快啲啦！阿咪，杜麗花，你老味啊？你唔好叫我李露薇啦，我而家改咗名啊，我叫 Sunraysia。阿 Sunray，李露薇啊，點解你哋會喺度嘅？啊，阿陳世仲過2日結婚啊嘛，我哋啲姊妹咪同佢開 party 啦。係啊，呢個咪佢老公屋企咯。哦，阿咪啊，記唔記得我哋細個讀書嗰陣啊？我咪仲坐你隔離嘅，嗰陣你就係最叻嗰個噶啦，我就係最蠢。陳齊仲，1+1等於幾多啊？阿咪，你答啊。2。咁世界上有咩名人啊？愛因斯坦、貝多芬、孫中山、畢加索。夠啦，陳齊仲，你話咧 Wilson。邊個 Wilson 啊？佢今年同我同年，有近視、短頭髮，最緊要佢係銀行總裁個仔，我大概要嫁俾佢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唔係蠢，只不過細個嗰陣時都已經知道讀書係冇用㗎，最緊要咧就係嫁俾個有錢人。咁你而家係咪嫁俾個 Wilson 啫？邊有咁好彩啊？你都唔差啦，佢老公啊係唔關理學律師樓姓何嘅大仔喎。喂，你都唔差啦，佢老公啊係10大揾緊醫生排名第2嘅，就係通波仔專家陳大醫生啦。使乜講？阿 Sunraysia 老公啊係郭氏家族第3代添啊。好彩我都係家族石油氣生意少東第2代。啊係阿咪啊，你結咗婚未嘅啫？哇，好晏啊！我走先啦，我唔傾啦。嚇！喂，唔好走住啦，好啦，傾多幾句啦。哇！我走啦，你咁曬命化曬死我咩？阿咪啊，細個嗰陣，個個都話你叻過我，其實你今日覺唔覺得係我叻啲啊？嫁個有錢人有咩咁叻啫？仲使問我走啦，去。喂，咁我唔留你啦噃。人哋啊送石油氣嚟，我得爭啲唔記得俾 tips 你。唔使啦。要嘅，辛苦錢嚟噶嘛。多謝。咁我哋下次落石油氣鋪探你咯喎。嫁個有錢人好巴閉咩？嗰個 M 字額啊，佢話我嫁有錢人啦，一就唔嫁，要嫁嘅就嫁個自己有錢嘅。我要嫁個有錢人啊！我要嫁個有錢人，我要嫁個有錢人。于先生啊，2號位先要轉位噶啦，羅生 book 咗嚟開視像會議嘅。哎呀，叫個粉腸遲啲先開會啦！呢個妹妹仔好得意噶。但係羅生真係 book 咗啲時間㗎。唉，
最多係賺少啲錢啫嘛，對我冇乜所謂嘅。做嘢最緊要開心啦嘛，嚇！我要嫁個有錢人。由而家開始，2號為先，好甩死咗個目標啊！喂，嫁個有錢人啊！上面有冇準備啊？有。生炒有鬼用咩？許願要有流星先得㗎，唔係咁行運啊嘛？要流星有流星，許佢願先。玻璃鞋？歡迎大家收睇《玻璃鞋》。呢個故事之所以能夠咁深入民心，除咗因為有幾位演出精彩嘅反派之外，最重要嘅都係灰姑娘最後能夠嫁咗俾一個好有錢嘅王子。如果心腸惡毒嘅後母大家姐或者二家姐嫁到有錢佬，大家可能會覺得唔順超。但係灰姑娘心地好，最後嫁到有錢人，唔單止冇問題，仲成為咗一個美麗嘅童話故事添。只要你心地好，要嫁個有錢人，唔單止唔係一種罪過，仲係一種好積極嘅想法。啊，玻璃鞋真係唔刮嗰個。哇！呢本嘢真係堅，我買咗咁耐報紙雜誌都未見過本咁樣嘅嘢。佢由淺入深，九淺一深，嘢嘢都俾到啪啪聲，真係好呃啊你！我都要睇你興奮啊！嗱，本書話噶嘛，嫁個有錢人就好似一個專業嘅工作咁樣，要有人力、物力、財力先可以搞得掂嘅。你話啦，同做 CEO 有乜分別啫？係冇噶。咁睇上佬話你嫁有錢佬嘛，咁個有錢佬咧？我揾咯，阿齊，我連自己中意公定乸都未知，我陪你去咪盞搞，佢將我養老金俾你啦，資助你啦。唔使，多謝晒。你而家同我客氣啊？你咁靚女，我咪當投資喺你身上咯。他朝有一日你嫁到有錢佬咯，咪本地規劃。樣樣都嫁唔成咩？你肉上噶啦，唔好諗啦，輕鬆下啦，香港人。好，好兄弟，輕鬆啲，兄弟，好鬆啊！欲嫁有錢佬，唔好怕老土，嚟嚟去去都係嗰幾招噶啦，搞掂個笑容先，樣靚唔靚唔緊要，最緊要係笑得靚，笑得靚個樣就自然會靚。大家不妨練習一下。戴安娜王妃嘅笑容最高貴，德蘭修女嘅笑容最慈祥，小朋友嘅笑容最天真，瑪麗蓮夢露嘅笑容最性感。真係樣緊㗎，習慣咯。
跟住落嚟就係要裝身同訓練自信心。去城中貴到抽筋嘅鋪設就啱晒。再唔夠錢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表現得大大方方，冇人吹得你脹嘅。我想試啊！要建立自信，件衫唔好匿埋喺試身室，要出去對住塊大鏡嚟試，有咁樣得咁樣，係咁試係咁試，試到覺得自己靚為止。着衫最緊要係講信心，記住啊，係你着衫，唔好俾衫着你。咁又唔好齋試，點都買翻啲嘢，無謂令啲 sales 難做啊！其實有啲嘢係啱㗎。呢度12蚊啊，嗬。跟住落嚟就係實戰，要去啲有錢人多嘅地方，例如一啲富翁中意入住嘅私家醫院，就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嚟呢度不妨着得潮氣啲。阿妹妹，你叫做咩名啊？我啊叫做車公，我好中意打車輪嗰個阿公啊。錢啊，係吧？仲有啊，我好快死嘅喎，不知幾時死咧？睇過你驅唔驅到我？有冇興趣啊？有興趣唔該就喺呢度咧。嫁俾我啦！我帶你去公墓嗰間別墅玩。我哋朝頭早，公墓前面嘅喺公墓入邊大玩特玩，玩到呢個係夜晚啊！我帶個公墓後邊出翻去，跟我啦！你嫁俾我，3個月後我哋夾女，捉我嘅冇黃腳雞，然後再屈我細佬坐監，到時份身家就我9你1，然後我就去選律師，跟住統治全世界。你當你係鹹蛋超人啊？就算係鹹蛋超人，我都係一個着皮草嘅鹹蛋超人。喂，去邊？喂！黐孖筋，黐孖筋嘅。咩記者招待會啊？不如返公司仲好啦。係個鏡頭對住我又唔中意講嘢，真係。歡迎各位記者啊朋友。今日我咧就先生，你冇嘢你拗柴啊？我扶你啊！冇嘢。你俾人非禮啊！我幫你報警啊！搞我啦你！我幫你報警啊！你好唔好啊？嚟啦！我幫你報警啊！唔好搞啦！咁中意報警啊你！哎呀 ！Relax，出面等我。黐線㗎，當人賊咩？哎呀！唔好意思啊，小姐。喂，啊 Wilson， 我哋識嘅咩？冇搞錯，你咁出名，我個女同學都爭住話嫁你㗎。係嘛？係啊。啊你。可唔可以俾一籠菲林俾我咧？你係邊間報館㗎？我想問。冇搞錯，我似狗仔隊，我 CEO 嚟㗎。哦，你好 ，Wilson 啊，多多指教啊！阿小姐，頭先你見嘅嘢咧，可唔可以寫得我好唔好啊？我哋食支煙仲使咩咁面青啊？好面青咩？青啊！係咩？陣間要開會添㗎，你最好補粉添啊！成灰㗎呢啲位啊！啊弊啦！我又冇粉添啊，唔知附近有冇人有粉咧？嗬？粉餅啊！粉餅啊！啊弊啦！我又唔識化妝添，唔知附近有冇人識得用粉餅化妝嘅咧？嗬？我識啊，我幫你咯。我搏死得㗎咯喎！得，最緊要糖味咧，辣粗啲，咁咪發氣好啲。印下啲麵油啊！繼續。得，搞掂。咁快搞掂嘅？啊，電視台嗰啲燈咧，好似好利嘅喎。啊，我個相鏡好肥啊，會又唔知點算好咧，真係。着啲啊？係啊。打黑兩邊。打黑啲，咁啊同你立直糖鼻添，好嘛？直啲喎。直啲。
我食白素咯。係咪雪糕啊？好啊。嗱，唔該。哇！食到啲山水稻花羊肉滑，真係想舐下佢。得唔得？得，上鏡得。真係？唔該晒你。有滋潤唇膏唔點啊？送俾你啦，你用過。咁我走㗎啦嚇。阿咪咪啊？一個咪。阿咪啊，唔知你有冇啲時間啊出嚟傾下，譬如石油氣數碼化？我唔識㗎喎，唔好搞我啦，係咁啦嚇，係。有商機㗎喎。阿咪，或者有冇時間出嚟傾下第二個題目啊？譬如石油氣啊，潤唇膏數碼化三樣一齊啊！你講我啦嚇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Wilson 喎，呢個 Wilson 喎，係呢個 Wilson 啊，真定假㗎？真係唔信。佢啊，仲俾咗電話號碼我啊，唉，好驚啊，痛啊！喂，係呢度係家計會電話調查，我想問下咧，閣下咧進行性行為嘅時候咧，用啲咩安全措施嘅咧？好，唔該你。係佢啊！唉，不過都唔啱 feel。話你唔係話咁辛苦搞咁多嘢，都係想揾夠錢佬啫。你揾到我 Wilson 啊？你話媽嘛？唔係咧，我同佢硬係冇嗰啲magic 啊。magic 啊？目標為本揾有錢佬啊！無端端講咩 magic 啊？唔係撈㗎你。哎呀，你唔明啊？就好似啲咪長對手，跟住喺個地度係咁轉到個人失晒平衡，冇晒火啊！我知啊，你明唔明啫？你啊，翻屋企拍兩杯 tequila 咪暈咯，再將手指插蘇度，咪觸電咯，齊晒。唔該你咁教壞人啦，新年流流。OK，sorry。橫掂都9錢一心咯，最深嗰啲都未用嘅，橫掂真係俾我撞到個又有錢又靚仔，我又 like 嘅咧。係嘛？有幾深啊？本書話㗎嘛，喺飛機頭等艙裏面有條件嘅對象非常之多㗎嘛，加上又焗咗喺飛機10幾個鐘頭喎，咁鬼淹悶，淹下，真係乜嘢路咩嘢都黏晒出嚟啦。黏，搭頭等機去邊啊？亞賽爆漿啊？唔係，跟住去啲有氣質、有 art feel 又多靚仔嘅地方啦。而家世界排名第1嘅就係米蘭。頭等正呢邊啊？邊隻後喺後邊啊？Would you like to have something to drink? Thank you. Sir, this is your seat. 真係唔絕啊嘛！小姐，你冇事嘛？啊，冇嘢。嚟啦！係，我嗨你老闆咩嗨？你坐邊㗎？白撞㗎你？我坐喺度咯。坐呢度？呢度我老婆坐㗎，你睇下我老婆企咗成分鐘啦。誒，拎張飛嚟啦。前邊啊，小姐，唔好亂坐啦，行啦，起身啦。仲要去企啊？嚇？係咪仲要去企啊？真係好離譜啊！而家啲人見唔鬼就坐，點解都冇理由坐我隔離？
係。我又坐錯啊？啱啊，冇錯啊。啱嗰個人真係冇禮貌嘅。係啦，好雜啊呢度。你個人啊？嗯哼。又係去米蘭？嗯哼，你又係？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要唔要啲飲品咁啊？係咯，使唔使要分俾 Jink？ 嚇 ？Jink 啊？哦，東華田啊，唔該。冇啲咁嘅嘢喎。哦，咁啊，要杯grapefruit juice 啊。得罐頭嘅啫喎，不如試下杯鮮橙汁啊。Oh my god！ 你哋呢度真係多懶音嘅 ，I can stand it。係橙汁唔係橙汁。差唔多啫。差多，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就唔得啦。講嘢有懶音，會聽唔明嘅。For example 啦，你跟我講一次，牛肉乾。牛肉乾 ？No，牛肉我點樣乾咧？應該係牛肉乾。For example 啦，講多一次啊。芒果乾。芒果不如我幫你斟杯嘢飲先啦。你做sorry 啊，可能我語氣重咗啲，不過我唔緊要，我都好怕嗰啲人懶音㗎。不過聽你頭先嗌 Jane 嗰啲口音咧，好得意喎。其實我係湖北人啊，不過我好細個就去咗 Oxford 受啲高等教育，所以我啲口音有啲唔同啊。你咧？我都去 Stanford 嗰度接受高等教育㗎。係咩？係啊。我係 Oxford，你係 Stanford，大家都係 Ford，真係好有緣㗎。我叫 Chris。咁你嘅全名一定係 Christopher 啦。係 Christmas。因為我想日日都好似聖誕咁開心就好咯，所以我號呢個名啊。或者你可以叫我阿蛋，係阿蛋咯，唔係阿蛋咯。我叫咩啊？你好。哇！你嘅笑容真係好靚啊！Excuse me. I wanna go to the toilet. Bingo！ 有 Richie， 有 Cutie。哇！啱啱識嘅瞓埋一齊。咩話？我想問你去米蘭做咩啊？你做嘢啊？你睇我嘅樣就知我唔使點做嘢嘅。我大部分嘅時間都係 enjoy my life 啊！我成日都會去唔同嘅地方睇下教堂。喺米蘭呢，有一間係歐洲第3大嘅教堂，叫做 Duomo。你知邊間嗬？我知 Duomo 啊嘛。咁你去教堂做咩啊？我真係睇教堂咩？係因為我想揀一間最理想嘅教堂，佢有唔到婚禮。你有未婚妻㗎啦？我女朋友？都冇啫。咁咪怪啦，個個男人都咁驚結婚定拍？都唔知幾恨啊！不過最好就能夠一次執子之手自己攞。係執，唔係執。執。喂，我想行街買嘢啊！梗係好咯，再食翻餐好嘅。啲銀包咧，俾人拍咗啦！哎呀，我估都係啊！我記得嗰個大隻佬頭先硬啦，喂，我哋使乜報失啊咁？好啊，打電話翻香港，叫啲 assistant 搞掂咪得咯。係咯。喂，老豆啊，係啊，到咗意大利啦，好靚啊呢度，不過好凍咯。喂，係啊，我而家打緊 collect call 㗎嚇，我哋最少可以傾3分鐘㗎，唔係蝕鬼晒本啊！知啦。喂，仲有提你啊，我臨嚟之前咧，我買咗啲
芥蘭喺雪櫃㗎吓？嗯。係CEO 啊，係嗰啲股票咧，你就同我揸兩球放兩球啊。咩揸兩球放兩球啊？你講啲咩啊？嗰啲流動資金咧，你同我 keep 住喺2億4600萬嗰個水位啊。喂，阿女啊，你唔好嚇我喎！乜嘢？你頭先講緊咩芥蘭菜㗎？咪就係咯，你總之聽日同我炒晒佢哋啦，係照辦啦。好，係咁啦，唔講啦。搞掂晒啦。點啊？我哋係咪去寶嶺卡嚟㗎？唔使咁心急，不如我哋揾一個安定嘅嘢。玩咩啊？過一個1毫子都冇嘅生活啦。唔好玩嘅，一啲都唔。嗱，難得你有咁有錢，我有咁有錢，其實買林呢個地方，我哋都嚟過好多次啦。係咁啊係。咁附近嘅地方，我哋都去過晒啦。係咯，咁咪係咯。好啦，咁如果唔喺飛機度撞到你，我一支公嚟到呢度都唔知去邊度，一齊玩咯。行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咩嚟㗎？睇下。呢個啊，最衰係銀包唔見咗啊！算啦，唔要啦，係嘛？哇！呢個咧就係買林好有名嘅雞頭小食，叫做 panino，入邊有生菜啊、芝士啊，仲有火腿，好味啊！喂，你而家拍旅遊特輯啊，報道咁詳盡。當然咯。我好肚餓啊！快啲補兩張卡，跟住嚟買食啦。唔得，我哋咁開心，點可以半途放棄咧？我知，不過咁樣會餓死異鄉㗎，好肚餓啊！唔會啦。誒，你睇你嗰邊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好似嗰啲娘爆電影嗰啲男主角咁，你原來識彈吉他㗎，咁行啊？睇住啊！真係行得好緊要。Tu veux un café? Café. OK. I'm here. OK. 誒，V。嗱，我彈吉他，你跳舞一定好精彩嘅，一定好賺好多錢嘅。唔好，你跳啊！我跳。男人老狗喐身喐手好核突嘅，你跳啦。唔識啊。Flamenco 好容易嘅，就係好似咁啊。OK，嚟試下。1, 2, 3, 4。喂，小心啲好冇人睇啊，冇人俾錢啊！哎，遲多次 ，OK， 1, 2, 3, 4。點解唔俾錢啊？算罷啦，兩位咁嘅人出嚟賣藝都等錢使，大家中國人攞去啊！多謝你先啦，不過咁少錢唔夠買一個 panino。哇！你個身光頸靚、名牌死茂你仲學人食 panino？我亂講，唔係咁啫。2隻，哇！你個長毛賊仲離譜，我成副身家得咁多，俾晒你啊笨！多謝。喂。
送所有我中意嘅嘢俾你。你標㗎，揀自己中意啲嘢俾人嘅。睇下，文包筒入邊睇呢個題嘅，開心啲，連我都靚仔啲啊！好靚仔啊！但我都咩得啊？就係望住你跑開齊齊啦，明嗎？我沒有經驗財寶汽車洋房，也沒有很多滿面存在銀行，但是我有愛你的心，好多好多裝得滿滿的滿滿一箱，你不要緊張，你聽我慢慢講，只要你在我的身旁，我就是那全世界最要親的呀啦啦啦，沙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沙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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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吃不到山珍海味鱼翅鲍鱼，我只有生菜生飯放在冰箱，但是我有絕對的信心，可以把你養得白白又胖胖。我沒有說謊，弟弟，我回去好好想想，無論你在什麼地方，我都是冬天裡溫暖的太陽。啦啦啦啦，沙啦啦啦啦啦啦啦。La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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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， 身上沒 Gucci、Prada、Chanel、LV， 也沒有 Louis、Puma、Nike， 但是我有絕對的勇氣，可以陪你上刀山下油過去。我是說真的。我發誓我不是隨便講講，因為你在我的身旁，我已經係全世界最有錢嘅人。啦啦啦，沙啦啦啦啦啦啦，沙啦啦。係唔係即刻睇㗎嘛？我唔知啊，請你有死。
啲咁嘅玻璃鞋啊，最唔實在嘅，做唔得暖又食唔得飽，但係偏偏人人都想擁有啊，就好似愛情一樣啊。你都係咁諗㗎？嗯，你中意啊？送俾你啊！好貴嘅，人哋唔賣㗎。我諗如果你結婚嘅時候着住佢咧，一定好靚嘅。其實結婚有冇玻璃鞋着都唔係咁緊要嘅啫，最緊要就係邊個企喺隔離啊嘛。哇！你份人都幾肉麻。係㗎，好肉麻㗎。唔俾殺㗎？咁保爽嘅咩？What's up? Scusate, abbiamo trovato i vostri portafogli là in fondo. Portafogli? Sorry 啊，誒？sì,咪，唔係。 Thank you. Thank you. Thank you. Buongiorno. 快啲睇下唔見嘢啦！冇啊，啲嘢都係分晒度嘅。你咧？我都冇啊！食翻餐慶祝。我請啦。行啦。我請。如果有個地方瞓覺同埋沖涼就好啦。咁走咯。哇！係。哇！成2000幾萬喎呢餐。計分都7萬幾港紙喎。抵啦，香港食唔到嘅。梗係咯。哎呀！做乜嘢啊？啲地址冇晒啊！唉，梗係俾人偷走啦。阿咪，你方唔方便？哎呀，我都冇咁多 cash 啊！不如你簽卡啊！我嘅卡報失咗，但係未認得住嘅。哦。我諗我有啲嘢想同你講清楚。好啊。其實我唔係啲咩有錢人啊，我不過係睇咗呢本書，呢本書就係教人點樣去扮有錢女，識嗰啲有錢仔啊。我知或者你而家會好嬲我，無論我哋第時會發展都好啦，我真係好想話俾你聽，我真係中意你㗎。唔緊要，我真係好開心，你可對我咁坦白嘅，我都中意你，都好希望以後可以去同你喺埋一齊。但係我唔明，點解我都有呢本咁嘅書咧？男裝版？咁你係咩嚟㗎？我係整車嘅。我送石油氣㗎。事到如今，我哋而家唔可以講太多啦。呢條數點都要諗辦法找咗先啦。我應承過你，有個時候我諗，你喺度等我，我出去偷又好，搶又好，黑又好，總之我會盡快揾錢翻嚟走數嘅。你唔會唔返㗎嗬？
你唯有唔諗嘢嘅，你仲諗埋晒啲咁嘅嘢。哦，我唔諗。咁你快去啦，你快翻喎。等我。唔使哼啦，我諗佢唔翻噶啦。telephone。喂，信用卡中心啊？有啲嘢想你哋幫手㗎。對唔住啊，小姐，你張卡真係已經過晒簽賬額。我知，但我而家一個人喺意大利咁遠，你哋當幫下我得唔得啊？但係本公司嘅 policy，今日你哋啲廣告講㗎嘛，話人就算喺外地有啲咩意外，你哋都會照顧周到嘅。如果閣下有咩意外，本公司係好樂意幫助。但如果閣下有留意本公司上一輯嘅廣告，意外係包括滑雪扭傷腳啦，個女喺外國讀書急病，同埋機場唔見行李，係唔包括食飽飯冇錢俾嘅。何況你張單仲咁用？喂，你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我喺飛機上面撞到一個我好中意嘅男仔，我覺得同佢一齊好開心，好開心。係，我初頭以為佢係有錢人，但後尾佢話俾我聽佢唔係。咁總之就唔緊要啦，橫掂我自己都係呃緊佢，我都好唔啱。但係點解佢喺我覺得我自己係公主嘅時候就咁走咗去喎？我對閣下嘅遭遇深表遺憾。但係本公司嘅 policy， 不如咁啦，我私人墊住俾你先。多謝你啊！不過如果方便就計翻本公司嘅 Prime 卡二利息俾我啦。記得下次啦。情形原來多公平，誰人如能使我經常歡樂，也能使我戀愛時，無形如童話精靈，無形而能使我心情起伏，反而感覺作犧牲，耗盡了我的真，完成童話內戲法。現實縱使傷感，破碎公主的心，玻璃折射那幻覺極迷人。王子從來未遇到灰姑娘，天神從未做出玻璃鞋，還是相信。要杯橙汁啊！我已經夠慘。如承諾上天肯安排，期望給我只管看一眼，只管穿一穿也愉快。期望跟你只管吻一吻，只管想一。走人啦！哇，你真係算無良啊！喂，大佬啊，工群遇到冇問題，我唔走等幾時啊？咁啊係啊，我哋幾兄弟夾多幾皮嘢俾你，諗住幫你揾翻有錢婆啦。唉，點知遇到咁嘅瘟神？喂，好彩走得快喎，唔係對唔住班兄弟啊！啊，你梗係冇講我教你啲英文啦，唔係點會遇人不淑啫？我講多作考啦，由於係啲 T 字嘅咪 T。係咯，算啦，算你唔好彩又好，又算我哋唔好彩把啦。哎呀，阿丹啊，
以你咁好條件，砰砰聲，你肯拋個身出嚟做，使乜去外國啫？香港大把啦。唔係咧，真係做唔出嚟嘅。目標為本啊！而家經濟咁低迷，你唔揾翻個富婆傍下身，啲日子點過啊？你睇下，我同阿 Annie 姐嚟一齊之後，生活明顯穩定咗啦。我同阿珍喺埋一齊啊！我原本住居屋，而家住獨立屋啦。早兩日咧，阿肥妹帶我去 shopping，整咗個哈達包俾我睇。哇！切，我都有個 Perrier 啦，係啊！哇！加啲 A 喎。係啊！喂，有寫㗎啦。係咩？唔好睇台。大個仔啦，識諗㗎啦。青春嘅眨下眼過啦，係咪？趁仲後生，揾翻個咧有事業基礎嘅，可以照顧到你一生一世嘅，咁啊唔算錯啊，係嘛？嗱，現晚 disco 咧，我聽講有一件扒王之王，嘿，身材樣貌真係，你唔好講啊！人哋家底厚喎嚇，非常緊飲擇食。做兄弟嘅，自己係陪你拋頭露面啊，冇問題。但係自己醒定啲啊！你唔為自己着想，都為一班兄弟啊，係嘛？你爭我條數咧，係要還㗎。喂，仲有幾日車要試㗎？快啲啦！喂，你啊！我掛住阿咪啊，佢一定好嬲我嘅。不過同佢解釋咗點啊？我又唔係有錢人。哇！狗都唔睇我。掛住嚟打我俾人。你永久擁有，才活着，沒缺陷，才能得永生。要是這降落傘意外發生，使我流落洶湧海中，必須等到你目光那份熱能從我體中。睇嚟要買支太好大力俾佢先得啦。點啊？知㗎，家燕姐成日就一味正聲，用緊得原來係咁喎。空口的帶猶如情風，給我放縱去暴風，而我彷彿日夜在轉動，人如凌空，早已愛到失聰。最沒自信懦弱的人，從未自認與別不同。還是藉着美麗戀愛，就變得英勇。人在半空，一切事物就如萬塊彩色的火花。哇！你點解買埋咁多朱古力啊、薯片啊嗰啲嘢？我嘅老教，你又食，教又唔分，買晒啲。係啊。喂！聽講阿咪失戀啊，仲好似吸毒添嘛？係嘛？你幫我攞住電話先。好。咩事啊？吸毒喎，仲自殺添喎！殺你頭！哇！你冇嘢啊嘛？喂女，咩事啊？冇嘢啊嘛？阿咪，阿咪，你喺度做咩㗎？我屋企啲
啲石油氣啱啱用完，諗住落嚟買多罐咯。你都知啦，呢啲錢橫掂都要俾人賺噶啦，梗係益翻啲熟朋友噶啦。咁多謝先啦。咦？冇見一陣啫噃，點解你可以殘咗咁多都得嘅？啊，你老味啊，你架車牌喺邊度？我幫你搬咗先啦嚇。哎呀！喂，你冇事啊嘛？咦？你男朋友啊？啊，唔係，你女朋友啊？我係佢好朋友啊，而家幫佢搬啊，得唔得啦？我哋唔趕㗎，呢啲咁嘅鄉村地方，我都好耐冇行啊，都想周圍行下啫。你哋幾位啊，着住啲斗領爭鞋，顧住拗柴啊！咁又係，不如喺度坐下，最後一嚿。啊，邊個啊？有冇嘢飲㗎呢度？班同學咁乞人憎嘅，啊！搬唔搬度吐口水啦，淨出去揼佢哋啦！喂，後生細女，點可以咁㗎？話晒過門都係客啊嘛，最多就係揾人駁佢啫。唉，飲水飲水，嚟，唔好客氣。我唔準佢飲汽水㗎，隨便係啦，飲啦，飲啦，係啦，飲完早啲翻屋企啊！唔得，我屋企啱先噴完殺蟲水，你知我屋企啦，成千幾4000尺，哎呀陣味又有排都未散啊，所以咧唔翻到屋企住啦。咦，我哋4個人不如打牌啦！好啊！唔好啊，我唔係好識打㗎咋。打啦！站長。阿嫂。9筒，9張啊！你睇住啊嚇。阿咪啊嚇？咦，1筒碰啊！12張包字魔啊！我跌咗牌啫喎。誒，台灣牌嘅規矩係咁噶啦，見到光就死噶啦。我知，但係我哋打緊廣東牌啊嘛。誒，一樣噶啦，打牌啊係要眼明手快嘅，一見到就即刻碰噶啦。哎呀，字魔啊，你包晒3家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包到人哋12張。咪係，而家包字魔啦，抵死啊！我晨早都話唔識打㗎啦，你哋要我打啫嘛，而家包你2家啦，冇事打要鬧咩喎？咁你蠢啊嘛！人哋做緊萬子，今日你又唔打萬子，無啦啦打個1筒做乜啫？就嚟食糊㗎啦！蠢到死！咁乞人憎，不如而家揼佢。後生仔唔好咁衝動，有話斟多轉汽水先，有冇淡啊？Wilson。係你好，西伯係嘛你？西伯，係你叫我西伯？西伯，我想咧，你想買石油氣係嘛？有心，我嚟揾阿咪嘅，阿咪。誒，坐，誒，唔使起身。我老豆啊。西伯你好，係。仲有3個舊同學。係。呢個一定係妹頭啦。嗌我妹姐得啦。單牌啊。係啊。誒，不如你打。麻雀我唔啱。我唔打。你我唔打㗎，我唔打麻雀㗎。都話我唔打麻雀㗎啦。打幾多個東㗎？30。好似唔係咁打。旁觀者咪依阿松講，阿咪有分數。單調呢隻又得，單調。9張啊！人哋做緊點啊？
咩唔玩就好啦。細伯你好 Wilson Will，喺度食餐便飯啦，唔係大便飯，係小便飯。喂，不如同阿 B 出去食飯啦。行啦行啦行。有冇嘢嘛？都唔過呢唔聲唔聲咁架勢嘅喎。呢啲咁濕碎嘅嘢，唔通周圍同人講咩？喂，咁我哋賣地嘅事，定啲。我講話賣地啊，賣晒全個香港都掂啊！我知啊，鼻紋幾時穿嘅？喺廁所自己穿嘅，好痛啊！喂，兄弟，唔好客氣啊，出去揾食啊，多平先係咪？黃之王啊，隨時出現啊！一陣間咧，唔好理咩尊嚴，咪鬼諗咁多廉恥啊！總之你唔為自己奮鬥，都為我哋幾皮嘢着想。嗱，陪你睇定啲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人逼呢度。小姐，一個人啊？你隻腳好靚喎。咦，啲兄弟上手咯喎！啊！跑王嚟嘅。幾好啊！唔係得嘅，幾算係咁啊！唔係俾人執咗啦！走啦，不如。咁快？嗯。咩？冇事嘛你？咩？唔准走！頭先講你識㗎？唔識㗎。唔識？阿咩？
嗱，我哋好好食埋呢幾隻雞翼，跟住嘥好晒啲門葱，然後咧好好瞓一覺。你真係好兄弟啊！啊，我最唔開心嘅時候陪住我啊！唉，諗真嘅，好彩同阿咪解釋唔到喎。阿咪而家同個 Wilson 一齊，咪幾好 ？Wilson 啱使佢啊！我哋啲正所謂人有老，錢有冇，冇嘅女人啦。阿咪而家應該好開心嘅，咁就好咯。我問你啊，你話唔中意男人喐傷勢嘅，究竟喺意大利發生乜嘢事啊？你點解可以抌低我唔理啊？抌低你就抌低你啊，點啊？有事咩？冇事喎。冇咩啊？你同我都中意有錢人，你有眼睇嘅。而家你同個 Wilson 咪幾好，恭喜晒啦！啊？你仲有心情燒嘢食？哇！有咩冇心情㗎？你肚唔肚餓啊？我請你食啊！係我自己戇居，我送上門。好啊！呢個死人萬花筒，我還翻俾你啊！你中意啊嘛？好啊！你唔好誤會啊！唔會？咩會啊？都冇嘢。你唔請我入去坐嘅？入去坐？有咩好坐嘅 ？OK， 爽快。我見到我個朋友見到你呢個朋友之後，我個朋友非常之鬼咁唔開心。你講乜 Q 啊 ？OK， 爽快，我最中意啲咁爽快嘅人㗎啦。總括嚟講，我唔想我個朋友唔開心。呢度張支票，你收好佢。我唔想你再令到佢唔開心。我喺度鄭重聲明，我唔係想收購愛情，我只係想我個朋友開心，咁我就開心。我走先啦。咪住！喺度，咩事？呢張車掛咗線啊！可唔可以寫翻我個名上去？哎呀，我秘書好冇記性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係咧，寫公司名定係寫個人名會好啲啦嚇。寫我嘅名啊！哦，你嘅名係 Christmas Yum。Christmas Yum， 姓陰嘅，你邊度人嚟㗎？湖北人啊。哦，湖北人啊。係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 ，Wilson 啊。係。貴姓話？人啊？邊度人啊？湖北人啊。咪交俾我啊！燈叔，你做咩啊？大戒指嘛！起身先，起身先！你又係嘅，日光日白向人求婚，人哋女仔之家嚟噶嘛，點好意思喺大庭廣眾嚟答你咧？咁啦，
事實擔當係啦。喂，你話呢個 Wilson 係咪真係啱我啦？計我話其實都幾算係咁噶咯喎。唔係咧，真係冇 magic 啊！只要有人心，貼住磨成針啦，克服佢啦。你幾同阿 B 擺酒啊？擺幾多千圍咁呢？第一，我好希望而家搞好我自己公司先啦。第四，我比較關心而家香港嘅年青人。Wilson 啊，我哋條村賣地嗰單嘢點啊？得講，我希望大家咧多啲自我增值啊，充實下自己。得閒咧就打多啲羽毛球啊！會打嘅。喂，佢飲大咗咯喎！攞支筆嚟。Wilson 啊，我係你 fans 嚟㗎，你同佢簽名啊！嗱，呢度呢度，細化細化，呢張賣地合約嚟嘅喎，我點簽啊？佢仲未冧喎，懟冧佢！呢個問題我要用50盒。你話俾我聽啊！我希望香港嘅年青人可以將目光望遠啲，提高自己嘅競爭能力，希望喺國內能夠繼續發展落去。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借開。係。你嚟做咩？哇！你好嘢啊！我要請你食雞翼啊！你出埋我，你無啦啦做咩送隻玻璃鞋俾我啊？上一次你問我點解送我自己中意嘅俾你，咁而家我咪送你中意嘅嘢俾你咯。都係咁貴，你喺邊度揾錢買㗎？係你個 friend 啊！無端端拎張出嚟執俾我，咁我冇理由唔要嘅。不過呢副衫，我都會分期換翻俾佢嘅。你咁樣係咩意思啫？咩？冇走啊！冇走啊！你聽我講啊！其實我諗得好清楚啊！我唔想你唔開心啊！其實嗰日我唔理你走咗去，係有原因嘅。原本我諗住去打劫嘅，但係佢哋都好大隻嘅，我唔夠膽啊！跟住我諗去黑錢，但係好人好姐邊會有人好練呢？於是我諗住除啲衫褲，睇落會可憐啲。點知一除咗衫褲就中咗差人。Ma che cosa sta facendo? Come cavolo è conciato? It's hot. Ma come caldo? Siamo a dicembre, ma si rende conto? Non fa per niente freddo. Ci facciamo passare la fantasia, lo portiamo in Wait！ 仲未佢哋捉翻去，所以我翻唔到嚟揾你嘅。係咪㗎？係啊。咁點解你唔早啲講啫？我唔想啲後悔啊！你知唔知？我而家連我屋企部洗衣機壞咗，我都冇錢整嘅。如果你同我一齊，
你就用對手啦洗衫褲。我又冇錢俾你護膚，冇幾耐你就會有對主婦手啊！咩？你同我一齊，你做唔到公主嘅，我俾唔到幸福你嘅。咁做公主都可以有對主婦手嘅啫。咁我可唔可以執子之手，與子偕老啊？係執子之手啊！我執子之手，與子偕老啊！乜你意大利真係除晒啲衫褲啊？係啊，但係我有着底褲嘅。咁你行翻差館啦，定係搭車翻差館啊？行到翻差館嘅。行幾耐啊？15分鐘，好凍啊！咁點解你唔休翻條褲嚟遮鬼條底褲啫？嗰時對手唔得閒啊，俾後住啊！記住，個警察啱啱會唔識聽，我唔敢亂喐噶，我驚佢開槍打我。咩事啊？冇。大啲嚟㗎，你睇下。你個頭撞呢個牌咩？我哋飲過，我哋飲過。我咧就叫德叔，係佢哋嘅經理人。我哋坐低慢慢傾啊，1000萬可唔可以1000啊嘛？你想要幾多啊？你話我已經開始啦，我傾。我真係嫁個有錢人啊！我又真係娶個有錢婆。咁你又咁有錢，我又咁有錢，咁不如我哋兩個。老婆啊，我哋以後生幾多個細佬好咧？唔生啊！唔係話你唔係話好中意細路嘅咩？係啊，我中意細路啊，但係冇話過要生我嚇。唔得喎，咁要夾硬你啦！要深鬥出，生幾個？歡迎大家收睇《嫁個有錢人嘅真人 show》。
喺介紹我哋兩位主角阿達同阿咪之前，我哋啊訪問咗佢哋身邊幾位親友。我可以嫁到有錢佬啊，就係因為大同村，冬暖夏涼，風水又好適合各大發展商啊嚟呢度投資買地嘅。就算唔買地啊，買翻罐石油去翻屋企做手信啊，夠開心啦！生仔啫。一陣啊，睇埋先啦。係嫁有錢人又中啦，係咪？阿咪咁嘅質素啊，都嫁得個有錢人啊，我都得啦。我諗你就開心啦。咪生仔啫。一陣啊。喂，你邊個嚟㗎？做咩啊？邊間雜誌㗎你啊？係咪嗰張隊嚟嘅？喂，好識驚啊你！喂，唔關我事㗎嗱，我好我老婆㗎，我好我老婆，關我事㗎。我冇啊，我乜鬼我冇啊！佢住喺揼骨場好正經啊！正經啊！好正經啊！好多人啊！正經啊你啊！做咩啊？喂，好啊，做嘢啦！喂，你咪生仔啫。哇！安唔安全㗎你而家？安全啊！生仔生女都好啊！最驚嚇！隨便啊！你好醜樣啊！咁大個肚腩嘅。呢個係腹肌啊！我喺飛機上面撞到一個我好中意嘅男仔啊！我覺得同佢一齊好開心，好開心啊！係，初初我以為。